Hi，大家好，我係 Brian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去維修我身後呢一部咧 Audi TT MK2咧一啲好普通會遇到嘅故障嚟嘅。咁部車究竟發生咩事咧？琴日當我揸架車出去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架車咧，你俾油去到大概2000轉嘅時候咧，會發現有啲唔係好尋常嘅震動。而嗰種震動咧就唔係話普遍一般咧，你喺燈位即係等緊燈位嘅時候嗰種微細嘅震動嚟嘅，係一個好明顯一啲挫油咁樣嘅感覺嘅。咁咧，我過去一部車咧都有呢個問題發生嘅。我以前嗰部車咧就係福士嘅Golf MK6嚟嘅。咁當時發生之後嘅診斷咧，發現就係嗰個火嘴點火線圈咧故障嘅。咁咧今次咧我就唔再估啦，咁啊純粹用一個好平嘅喺淘寶買嘅一啲故障嘅一個閲讀器啦，就係所謂坊間講嘅篤電腦啦。篤一篤之後咧就唔使估。的而且確咧，確定咗咧係呢個火嘴點火線圈嘅問題嚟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主要睇睇點樣可以DIY 去維修呢一個故障嘅。嗱好啦，依家同大家介紹翻究竟咩叫做火嘴點火線圈啦，即係我哋一般講開嘅點火 coil 啦。咁咧我架車咧係有4個氣缸嘅，4支火嘴，所以都要用4個點火線圈嘅。咁呢個就如果你係唔同嘅車型嘅話啦，咁可能就要睇翻自己究竟要用幾多支啦。咁咧呢4支咧我就喺淘寶嗰度買翻嚟嘅。咁有人會問我啦，喂，其實香港都有得賣嘅喎，點解要喺淘寶買咧？咁係咪因為平好多咧？都係一樣係價錢咧係有分別嘅。喺香港買嘅話，你可能要付3倍以上嘅價錢，你先可以買到同一樣嘢啦。咁淘寶你係1/3嘅價錢就已經有啦。咁亦都有人會講啦，咁究竟會唔會有買到假嘢嘅風險咧？咁其實呢樣嘢存在嘅。咁代唔代表你喺香港買會冇風險咧？咁我同大家講咧，喺香港嘅一般嘅汽車零件鋪咧，我都有試過買到假嘢嘅經驗嘅。咁究竟點樣選擇咧？呢個就係閣下自己去決定啦。咁我就唔幫大家做決定啦。咁不如睇睇咩叫點火線圈啦。咁啊可以影翻埋啲，大家一齊睇睇。咁咧嗱，最緊要你買嘅時候咧，零件咧你要對翻呢個 model number 啦，去選擇翻適合你車輛用嘅零件啦。好啦，咁我再拆開俾大家睇下，究竟點火線圈個樣係點噶啦。嗱，其實呢段片咧，我都係拍嚟俾一啲可能一啲啱啱開始 DIY 嘅朋友去分享噶啦。咁對零件未必有好深嘅認識嘅，咁啊可以睇下啦。咁呢啲叫做點火線圈，就係我哋一般所講嘅點火 coil 啦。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呢個點火線圈之後咧，咁啊都係同大家講翻，可以究竟我哋今次嘅 DIY 除咗呢個零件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嘅工具要用啦？嗱，首先我哋頭先介紹咗個四支點火 coil 啦，仲有就係好簡單嘅一支1字嘅扭嘅螺絲批啦。非常之重要嘅，你必須要有 T30嘅升批嘴啦。呢個就係 T30嘅升批嘴啦。咁呢個就用嚟打開引擎蓋之後咧，你要拆有2粒螺絲咧，都係需要用到呢一個 T30嘅升批嘴嘅。係啦，咁升批嘴之外，最好就有一個 extension 啦，所謂嘅。咁你施工嘅時候就會方便好多嘅。咁如果冇嘅話就冇辦法啦，咁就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好啦，咁馬上咧，我哋開始咧就可以進行呢一個點火 coil 嘅更換嘅啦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咧，究竟點樣可以打開呢一個引擎嘅保護蓋啦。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咧只需要用隻手咧加啲力咧，基本上佢冇螺絲嘅，即係一啲拋出嚟嘅嘢嘅啫。咁樣就可以拆除㗎啦。係啦，非常簡單。好啦，咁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你要拆呢4支嘅嗱，你面前睇到啦，呢1、2、3、4咧，就係我哋今日要更換嘅火嘴點火 coil 啦。咁點樣拆咧？嗱，首先你要睇到呢度有2粒螺絲嘅，呢2粒螺絲咧，你一定要甩咗佢咧，先可以甩到呢一排嘅插蘇啦。咁你先可以再掹到呢4支嘢出嚟嘅。咁我哋馬上就拆佢出嚟啦。頭先準備好嘅 T30嘅升批嘴啦，係啦。咁我呢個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可以不斷咁樣轉動呢一個咧，你就唔需要話，你就慳好多力，慳好多功夫嘅。咁所以有呢啲咁樣嘅 DIY 工具咧，其實都係好緊要嘅。好
好啦，咁啊，大家要小心啦，注意下啦，因為咧嗰個批嘴咧會隨時甩出嚟嘅，咁所以你 anytime 都要頂實佢。擰嘅時候，甚至乎你掹出嚟嘅時候，除咗批嘴以外咧，螺絲都千祈唔好跌落去引擎底啊！如果唔係就好麻煩噶啦。呢啲都係過往發生過嘅一啲小插曲啦。咁呢度提醒下大家。好啦，咁咧記住咧，拆嘅時候咧，任何時候咧都係逆時針啊，逆時針方向去甩嗰啲螺絲嘅。我有少少緊啦，咁大家就要可能要俾啲力拆出嚟。不過同一時間記住，千祈唔好整到壞牙。好啦，哇！千辛萬苦，終於甩咗出嚟。好啦，小心啲啦嚇！拎出嚟嘅時候，記住批嘴同埋螺絲，千祈唔好跌。最好咧，你有個盒仔可以裝起啲螺絲，擺埋一邊係最理想噶啦。係啊，呢一種批係好方便嘅，你唔需要可以幫你慳到好多力。好啦，千祈唔好跌啲嘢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拆咗2粒螺絲出嚟噶啦，而家咁基本上咧，你就可以，你見到咧就可以呢個就已經鬆咗噶啦，可以移動噶啦。咁究竟同一時間咧，你仲要拆咗呢四個插蘇嘅 latch 嘅，咁究竟點樣拆咧？嗱，呢個時候你要用一字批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呢有一個按鈕嘅，只需要將呢個按鈕向外推啦嚇，呢個按鈕呢一度係啦，向外推咧嗰個 plug 就會甩咗出嚟噶啦。咁如是者呢4個你都係咁做，只需要推開咗出去咧，咁啊4個火嘴 coil 咧都係甩咗出嚟噶啦。咁啊注意下啦，你撳嘅時候唔好太大力啦，因為咧坦白講呢啲塑膠質地嘅嘢咧喺個引擎室入邊高溫咁耐咧，其實佢變到非常脆嘅。你見到我呢4支火嘴通入邊咧，其中有2個過去拆嘅時候咧，都因為可能太大力或者啲膠太脆弱咧，嗱你見到呢啲啊，就已經甩咗噶啦。咁樣就其實冇乜問題嘅，不過就佢唔會太穩陣啦。咁當然啦，佢嘅設計非常好嘅，佢呢2粒螺絲咧就係用嚟固定呢一排插蘇嘅，所以即使佢呢個甩咗之後咧，對於佢嗰個接駁嚟講咧都唔會有啲咩大影響嘅。即係so far以嚟我揸車咁耐冇問題。咁或者以後啦，睇下冇機會再拍一段片咧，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去換埋呢啲插蘇啊。咁呢度我就唔多講啦。好啦，馬上嚟啦，你見到甩咗之後咧，你輕輕一推咧，其實基本上咧都拆得到噶啦，係啦，啪一聲你見到係啦，全部都褪到出嚟嘅，你見到而家。好啦，咁你褪開少少之後咧，俾啲力褪開佢，咁基本上4支火嘴嘅插蘇你都見到明顯甩咗噶啦。咁要甩呢支火嘴 coil 亦都係非常簡單嘅啫，你只需要用一字批咧，係啦，一字批插落底啦，你見到佢同引擎底之間有條罅嘅，係啦。嗱，俾少少力啦，推開啲電線啦嚇，推開啲電線座啦嚇。咁你見到呢4個座咧，都已經完全咧同個插蘇甩開晒出嚟噶啦。咁啊，代表你依家可以做第2個步驟咧，就係將嗰支點火 coil 咧掹出嚟啦，向上掹。係啦，咁啊比較緊啲嘅。如果你未拆過，可能真係會比較緊少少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用個1字螺絲批幫下力，係啦，撬一撬佢啦，係啦，咁啊好快出到嚟嘅。呢度咧就要大家真係要俾啲力水做啦。咁啊平均啲啊，你每邊都撩下佢啦，咁樣就好容易出到嚟噶啦。咁咧坊間咧甚至專賣有啲工具咧，就專拆呢啲火嘴 coil 嘅。咁我相信以我呢部車嚟計咧，唔需要嘅。嗱，見到啦，拆咗出嚟啦。呢一支就係舊嘅火嘴點火 coil 啦。係啦，其實坦白講，以我拆呢個車嘅經驗咧，Audi 呢部車已經叫好好拆噶啦。我以前嗰部 Golf 咧係，哇，真係要買一個特定嘅廠方設計嘅工具咧，先可以拆到呢4支 coil 出嚟。好啦，最後一支。如果大家想慳力啲咧，就有另一個方法嘅，就用索帶啊。
用索帶箍實佢，掹佢出嚟。不過我今日咧辛苦少少啦，我唔想再搞咁多嘢。用咩嘴批幫下佢哋？好啦，好簡單一節批炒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一般嚟講咧，你已經見到咧，你睇得清楚咧，火嘴嘅位置你都會見到噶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火嘴係需要換嘅話咧，呢個時候就唔好嘥力咧，其實應該換埋火嘴嘅。咁不過就唔喺我哋今日要講嘅範圍入邊，我亦都唔多講啦。咁就下次或者有機會再同大家拍埋片，教埋大家點樣去換火嘴。基本上只係都係多一兩件工具就可以做到嘅嘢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其實應該火嘴有冇問題嘅，因為我最近換過嚟噶。咁樣就依家進行換呢個火嘴通啦。非常簡單，你只需要 make sure 呢支嘢乾淨嘅，冇其他嘢嘅。嗱，唔好跌嘢入去啦，當然。咁如是者都係將呢個撥開，將佢插翻落去，係啦。今日呢個 DIY 項目咧，坦白講咧係非常適合初學者去試嘅。你見到其實個操作過程都非常簡單。最後一支，好啦，你只要 make sure 佢完全插得實，係啦。咁基本上咧，將翻4個插座咧，褪翻啱位。拍翻入去，係啦，拍翻入去，咁基本上咧上翻螺絲，咁可以咁講，我哋今日嗰個換火嘴咧就完成咗90%，sorry， 換火嘴 coil 咧就已經完成咗90%咁多噶啦。好啦，頭先嗰2粒螺絲一樣啦，上螺絲嘅時候都係小心啦，小心啲嘢跌咗落去。係啦，咁呢2粒螺絲咧，嗱你記住喎，比較翻咧，佢唔係一樣大細㗎，唔係一樣大細㗎。上呢粒咧係要大啲嘅，你見到呢粒係細啲嘅。如果你上錯咗嘅話咧，佢唔穩㗎，所以呢2粒一定唔可以撈亂。係啦，好。好啦，上緊佢咧，咁佢就 make sure 佢唔會褪位。好啦，上到底啊，記住，上到底佢就唔會喐㗎，上實。好啦，好啦，咁咧換就換完啦。咁跟住嚟嘅程序係乜嘢咧？我哋上翻車，撻翻着引擎，再睇翻個故障碼仲喺咪度。如果個故障碼唔喺度嘅話咧，即係話我哋今日嗰個維修咧係已經成功噶啦。好啦，各位，嗱，換完嗰支 coil 之後咧，我上翻車篤翻電腦啦。呢一部嘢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喺淘寶買嘅故障碼讀取機啦。咁我哋睇翻先，而家究竟個故障碼仲喺咪度咧？嗱，已經唔見咗啦，故障碼已經清除咗，咁意味住咧，我哋嘅 DIY 咧今日係非常之成功嘅。咁各位都有興趣自己 DIY 嘅朋友咧，希望呢段片幫到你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嘅留言，我哋繼續傾下啦。咁無論做 DIY 咩都好啦，最緊要一樣嘢都要提翻大家就係注意安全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我會嘗試繼續拍更加多嘅 DIY 嘅片同大家分享嘅，係咁先，拜拜。